好，請到你自己。啊，請到，我今日攞曬你哋嘅錢出啦嚇。 咁啊，喺呢度我都祝我朋友嘅呢個方家餅店咧，就生意興隆，越做越旺咁樣。咁我冇。
目前咧，近呢幾年咧就比較少喺熒光幕前發展啦。咁我重心咧，我就擺喺做生意度，咁啊將我哋馬來西亞嘅一啲食品帶出去中國，咁帶入去中國做呢啲食嘅一個小生意啦。咁啊自己，因為我本身唔係做生意出身嘅，咁啊呢幾年咧就慢慢咁樣學習經營下啲小生意咁啦。我又唔敢講我自己係旅遊大使，只不過我會盡我能力介紹或者盡量帶入去帶去中國北方啊，除咗南方，中國嘅北方，將我哋馬來西亞嘅土產有特色嘅嘢帶過去。咁唔排除方家餅都係我選擇嘅其中一個項目。Stop it!